喺珠海橫琴呢套135平方米嘅海景房，景觀係超靚嘅澳門煙花景。景觀唔單止係澳門煙花景咁簡單，樓下就係濱海長廊同會所，真係好享受。望遠啲就係港珠澳大橋，再望遠啲深中通道都可以望到。135平方唔係普通嘅3房，而係將客廳嘅呢個區域改成為開放式嘅廚房。呢個功能區真係好好。點解由玄關行到嚟之後感覺好大？因為我哋做咗5合1嘅通透性。咩叫5合1？由客廳、餐廳、廚房、書房同埋玄關組成嘅就叫5合1。所以我哋嘅通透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操作台都係270度嘅設計，包括我哋嘅品牌都係 BOSS 嘅品牌。係咪以為呢度係一個普通嘅木櫃？其實佢打開就係隱藏式嘅冰箱。客廳嘅隔離，我哋仲有個乾濕分離嘅廁所。朋友嚟到屋企玩唔使擔心隱私嘅問題。係我哋鏡嘅隔離咧，仲有個櫃，入邊可以收放我哋嘅洗衣機。通道呢度大概接近1米，房間嘅尺寸都係3米左右。主人房嘅空間大概係次臥嘅1.5倍。除咗有個單獨嘅廁所之外，仲單獨間咗個衣帽間。你可以想象下呢套海景房嘅舒適度。過年返到屋企可以同朋友講，喺大灣區買咗套海景房，仲要係望澳門煙花景嗰隻。大灣區啲樓競爭真係好大，如果你唔知道點揀，可能損失會好大。如果你唔知道點揀，可以 Kelly 幫你揀。仲想睇咩樓？評論區話俾 Kelly 聽。